事？當年個 MV 我19歲，卜卜脆就變咗太極，益你啊！益我。你知唔知佢叫我擔住支煙啊？導演叫。導演叫擔住支煙之後咧，我就成為唔到一個女主角。我跟住做咩啊？我做人小三啦。妓女啦，舞女啦，喂，呢啲全部都為你帶嚟呢啲影后啊，大佬！好聽咪喜劇之王咯，唔好聽嘅咪諧星咯。你有乜嘢賠翻俾我先？賠咩？賠，梗係啦。喂，我想當年我都係18歲啫喎，即係懶風趣啦，係嘛？我唔覺得喎，佢啊。好鬼衰！咩事？我一去到現場，我就見到 Patrick 對眼望住我。啊！做咩電視台派條咁嘅女俾我嘅？我知你諗緊乜㗎？你啊最好諗有邱淑貞啦、吳嘉麗啦、朱茵啦。劉嘉玲啦，又或者係你講得係嘛？講啦，你講得你係真係嘛？